20蚊一斤嘅交工費，抵食喎。抵食。芝麻油都自己打啊？小磨芝麻油多少錢啊？保腰係嘛？黑芝麻。黑芝麻16蚊一包，咁大包。上環一帶好多人都識得我㗎啦。識得你啊？我喺蛇口麻辣腸係最出名㗎。馬油，油浸馬油，呢個叫咩啊？苦奶菌。苦奶菌啊？係。賣唔晒，我一日係幾百隻，賣唔晒我都冇份喎。賣唔飽，100蚊都唔使嘅。楊桃菌就啱啱偶遇咗呢個小美糕，佢話1個星期先嚟開檔一次嘅啫。啊，胡料山。對。紫薯桃膠。係啊，芒果鮮奶西米露，芒果茯苓西米露。蛇口菜市場。好方便喎！地鐵站 A 出口咧，直行咧就已經嚟到我依家所在嘅地區。咁呢度直行咧就係地鐵站，一出嚟就係呢度。蓮塘口岸過嚟啊，即係要坐23個站。唔知換鞋底幾多錢咧？哦，S 到40之間，好。看大小的，哦，好的。35到60是4個人嗎？一個一個的。楊桃菌啊，幾錢一斤啊？36、40、46、56，哦。煲湯啊、滾湯啊都得噶嘛，係咯。仲有啲咩燈芯草啊？呢啲小朋友煲湯啊，係嘛？係啊係。12蚊一紮。哦，小朋友煲俾小朋友飲噶。哇，好多蒜頭好靚喎，啲蒜頭。蒜頭在這兒香3葱。斤就20蚊啊，蒜頭。番薯各式各樣嘅番薯都有。之後水晶牛奶板綠啊，什麼番薯好吃啊？老蓮都有。榴蓮都有啊？是真的是有榴蓮味的嗎？沒有榴蓮味，但是很甜。很甜，多少錢一斤啊？6塊一斤。哦，6蚊一斤啊，挺好的，很多品種的。就想不要太甜的。哦，不要太甜，這個一點紅，很亮哦。1點紅5蚊斤啫喎，係嘛？又香又粉。又香又粉啊！15塊。好錄像啊！跟蹤報道啊！跟蹤你報道，你這麼漂亮。看到我這裡，歡迎你們來。小磨芝麻。小磨芝麻油對。哦，係啊，芝麻油啊。芝麻油自己打的。自己打的。哇，你這麼厲害呀！我這個磨一開，全部香香。香香的芝麻油啊！芝麻油都自己打啊！小磨芝麻油多少錢啊？牌子，90幾年的牌子哦。叫做咩？河北省大名府啊！哎，我給你聞一下味道。小磨芝麻。小磨芝麻油，聞一下味，好香。哇，真的很香哦。純的嗎？肯定香啊！多少錢一瓶啊？這個18，那個36。河南南陽芝麻最好。嗯，很香哦。好香哦！我這個。你拿那個瓶來買。打香油。拿香油啊？ 10斤香油，對。哇，好犀利喎！這個15塊，這個15塊，這個都划算。但是我買這些回去不知道做什麼好。每天吃一把，美，補腎、補皮膚、補頭髮。對。補腎、補頭髮、補腰係嘛？黑芝麻。黑芝麻，16蚊一包，咁大包，18蚊芝麻油。18蚊。睄一下，喉嚨痛啊、便秘咧，夜晚飲一羹芝麻油咧就可以幫你解掂晒你嘅問題啦。果園走地雞88蚊一隻，係78蚊而家。哦，78蚊啊，依家39蚊咧就半隻。我聽到個哥哥講咧，嗰間咧買豉油雞好食喎，35蚊半隻。陣間想去買半隻翻嚟食，燒豉油雞幾錢隻啊？30蚊隻啊？好啊，買一隻啊！然之後我想買隻豉油雞喎，幾錢嘅豉油雞？70蚊一隻。哦，賣唔晒，我一日係幾百隻，賣唔晒我都冇份喎。買咗一隻乳鴿，一隻雞。我好似嚟過，呢家又好似唔同咗啊！好似上次嚟咧，好大啊個街市。夠啊，係啊，買白果。幾多生果買？呢叫做咩啊？番石榴咧係硬身啲啊，成日都買唔到啲硬身。哇！呢個蘋果仔嚟㗎。係啊，蘋果仔。好得意啊！呢個名49一斤。哦，49蚊一斤，全部都是嗎？這個呢51。51一斤。哦，有飯嘅原來。18。18塊。哦，18蚊嘅咋？係有個雞髀啊。好冇？呢個45啊？哦，咁好似咁呢個買咯，45。呢個都大隻啊。係，呢個4，呢啲係隔離個。羅漢果10蚊個，10蚊6個啊。10蚊6個。你買45嗰啲係嘛？係啊，買1兩個。呢啲係梅香嚟㗎。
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青青，講啲嘢俾你哋知啊！我今次咧減肥成功咗啊！個名咧就叫做控食瘦啊，顧名思義咧可以控制食慾啦，同埋可以瘦身啊，可以改善到 GLP-1嘅營養產品。咁我自己咧就斷食咗差唔多有2年啦。咁斷食嘅方法咧，因為唔食早餐啦，咁咧身體上咧就吸收唔到應有嘅營養。咁呢個方法咧，可能對我嚟講咧都係唔適合嘅。咁好多人咧減肥咧失敗嘅原因咧，都好似我咁樣啦，控制唔到自己嘅食慾啦，好多咧都係戒唔到口啦。無論你係用節食嘅方法啦，或者斷食嘅方法咧，其實咧都唔係咁健康嘅。最明智嘅方法咧就係控制飲食，控制飲食嘅時間啦，同埋控制食嘅嘢，確保到自己咧吸收到應該吸收到嘅營養啦。嗱，我知道減肥咧就冇可能靠自己意志力嘅，因為你身體咧會分泌一啲荷爾蒙啦，就非常之想去食嘢啦，好難長時間去對抗呢啲荷爾蒙啊。所以咧，我哋需要一啲可以改善到 GLP-1 嘅健康代替品。GLP-1 係一種天然嘅腸道荷爾蒙，研究指出有助刺激胰島素嘅分泌，延緩胃排空，能夠減少食慾，同埋避免糖分變成脂肪，可以減走肚腩啦、腰間肉啦同埋大髀嘅贅肉，為咗達到強效嘅減肥效果。咁藥廠咧已經開發咗一啲 GLP-1 嘅受體速效劑，亦即係瘦針。依家咧就係廣泛應用於體重管理，尤其喺美國。不過瘦針嘅副作用大同埋貴。依家萬寧有一款完美嘅口服健康保健替代品，個名咧就叫做控食瘦，完美咁替代咗瘦筆，可以延脂減磅，效果仲唔會反彈，日日食都唔使驚有副作用，價錢仲好親民。秘訣咧就係利用天然嘅成分提升 GLP-1 嘅分泌水平，達至健康嘅控食，亦都唔需要節食，從而適當控制體重，自然健康咁瘦落嚟。臨床研究指出，連續服用控食瘦8個星期，平均減重7.4公斤，降5.1%嘅體脂，減少腰圍1.2寸。重點嘅效果咧係做到咧唔會反彈啊！萬寧嘅門市咧各大門店都有售，網店都有得買，仲有限時優惠。如果有興趣，記得來文領取門市減20蚊嘅優惠。這個是美生嗎？200蚊一樽馬膠，油浸馬膠，馬油係嘛？200蚊一樽，哇好多個喎都。馬油，油浸馬油，200蚊有2斤係嘛？係咪有成條喺入邊㗎啦？哦，咁呢個咧？呢個係咩啊？三牙話83蚊一斤，哇好香喎都。3條1斤係嘛？呢啲一夜情啊，呢啲啊，一夜情啊，唔行㗎，呢啲蜆劑最好食啊，又唔行，係咁揾啲薑油嗰啲黃花嘅又好食。哦，廚仔啊，中意食廚仔嘅都好靚啊，係咯，幾靚喎，幾乾身喎，又乾身啊，又好吃。哦，你係咪你自己曬㗎定係點啊？係自己曬㗎，你自己曬㗎？我自己曬嘅，我喺蛇口幾廿年啦。哦，你呢間鋪叫咩名啊？蛇口人海美行，45年啦。蛇口人海美行。應該最耐係我咋，最耐係你。45年啦。45年嘅老字號，鹹魚老字號。我都係長洲㗎，我翻咗嚟幾廿年。哦，你係長洲香港長洲人啊？係啊。之後你翻咗嚟？翻咗嚟幾廿年啦，同老豆。我都係翻香港仔收嘢㗎嘛。你香港仔收嘢嘅？西環嗰度啊，攞貨攞嘢㗎，我哋都係，我哋有魚仔艇翻嚟嘅。唔係啲魚就係嗰啲靚鹹魚啊，孟加拉魚啊，魚膠啊，瑤柱嗰啲西環嗰邊攞啫嘛，係啦。呢啲今朝賣好多，呢啲倉仔啊同佢啊，最好賣就係1-2個魚唔行㗎，就係揾啲薑揾啲油㗎，佢係半乾濕啊嘛，蒸嘢好食嗰啲雞魚、蜆劑啊，總之啊，好多人買㗎，嗰隻魚真係。佢話一夜情喎，一夜情我就聽得多。就可以曬乾啊嘛。哦，即係一晚過，一夜情就即係一晚過嘅，叫做一夜情。老闆娘係香港長洲人，搬咗嚟香港，搬翻嚟深圳係做生意。上環一帶好多人都識得我㗎啦。識得你啊？你攞晒大陸啲福利係嘛？係啊！我而家退休都有成7000蚊個月㗎。係咩？我哋自己供社保嘛，我買得少咋。如果買1000幾蚊，依家萬幾蚊個月。臘腸最出名嘅廠。後街係咪東莞個後街啊？東莞啊。哦，咁樣啊。出嚟嘅臘腸嚟㗎，係好正㗎。依家臘腸係咪新鮮㗎？新鮮㗎，鮮肉同埋雪肉嘅區別啊。哦。鮮肉咧做出嚟嘅臘腸係甜口嘅，雪肉做出嚟係硬㗎。哦。所以我做呢個臘腸。已經係45年啦，由10幾蚊開始攞貨，到依家幾十蚊啦，80幾蚊攞貨都係咁做。我喺蛇口賣臘腸係最出名㗎。咁我要一蚊，我送俾你食啦。送俾我啊，唔使。一隻好晒，嗱呢隻咧叫做特級腸，呢隻係粉爪嘅，呢隻同呢隻都係原味嘅。
我送隻呢隻你食啦，試下我哋啲味道咯，我咪食俾你啊。咩啲？貴啲？阿貴姐，阿貴姐，你咁客氣，你唔好咧收翻我錢啦。一啲唔值錢㗎，我凡事有咩嘢客都即管攞去食。多謝多謝貴姐。涼茶涼茶有啊。佢嗰啲肉桂粉自己磨，沖咖啡啊？係啊。哦，OK 喎。係啊，得喎。好噶嘛，肉桂。祛痘感冒啊！你飲一半啦，加滿好。效果特別好。我哋散結啊，總有20樣腫痛啊，嗰啲細路仔生痘痘3日就好。哦，飲你呢個啊？哋嗰邊啲人啊，一來就打10支8支係咩？嗰啲男人嗰啲腎氣不足啊。哦，男人飲啱係嘛？前列腺炎啊。前列腺都啱啊！係啊，真係。下半嚟㗎。呢度叫做牛尾巴骨湯， 20斤牛尾骨湯啊。即係有牛尾喺入邊㗎，呢個係湯20斤㗎。都咩？有澀澀地咁樣嘅。同埋嗰啲肚臟有啲澀澀地都係咁樣啊。嗯，好特別喎！你個味。我而家頭先咪喉嚨痛嘅，我飲完呢個乾火茶咧，好似舒服咗好多咯個喉嚨。哇！呢兩間真係人情味十足啊！咁未行到入去咋，又送涼茶啦，送臘腸啦，仲有啊！你嗰啲咩啊？肉桂粉都係送俾你哋㗎。唔係買嘅嗰啲。常喜樂啊！常喜樂雙行，隔離咧就蛇口人海味。呢個叫咩啊？苦奶菌，苦奶菌啊！係苦奶有咩靈芝作用㗎？潤肺止咳。潤肺止咳，用嚟煲湯。係啊。常喜樂，常喜樂啊嘛。時常都咁開心，咁歡樂。10蚊啊！你攞多1支啦。哇！真係好啦。你放下冰箱。好。放下冰箱，聽日早啲嚟食。兩支飲花，呢個都40，呢個黃花咧？呢個70，哦好正喎！獅頭魚40蚊斤咋？有冇食過？細個成日食嘅獅頭魚。未食過。有啊，細個。好滑㗎啲肉，仲係煎啊，好好食㗎呢啲。哇，識喐㗎喎，16蚊一個，咁呢個都係啊？係。哇，呢個大好多咯。肯定佢有少少區別，一定有噶嘛。哇，係咯，真係。超大隻啊，真係25蚊一隻，真係好食啊！大連清包。唔識喎。哦，呢個最平啊，5蚊一個咋。哦，38蚊一個象拔蚌。大幾隻啦，俾下面啦。我食唔食得落啊？其實我哋都可以買去加工，睇下先，睇下係咪係乸嚟嘅先。係乸啊！係乸，喂，隻腳黃色嘅喎，爆高嘅喎。爆高呢度1斤，一隻可能半斤啦。係差唔多。即係2隻100蚊咯，係嘛？幫你搞嗰隻唔使我哋一嚟到街市咧，好似去我哋嘅世界咁樣。350蚊斤。哇！幾錢一隻蠔啊？35蚊一隻。35蚊一隻。唔係好貴喎，街市好似平誒。上面街市平啲啊？係。呢度買個海鮮酒可以加工幾錢斤嘅啫？加工費。20蚊一斤加工費。 20蚊一斤嘅加工費。係。抵食喎。係抵食。買啲嘢入去加工啊？係咪20蚊一斤啊？係啊係啊係。好抵啊！好抵啊！但係唔係。一樣。一斤斷斤稱嘅。下次可以嚟呢度買海鮮加工，我哋嚟呢個格一格。呢叫咩蝦啊？呢個嗰啲紅酥，紅酥啊！我都唔曉啊！你都唔曉？隻餸賣300幾蚊，梗係香港啊！隻餸係呢隻蝦，蝦係50蚊，紅酥咩啊？驢記係嘛？係咪？香港嘅社長識我㗎，香港嘅市民嘅社長，我買個幾優惠啲俾你哋嚇。好啊好啊！包個野生唔收錢，嚟揾下驢記啦，叫驢記啊！班仔。係喎，海味館啊，就係頭先話20蚊斤啊。成隻船都有樣。這是什麼餅啊？這是小米糕，小米做的。應該是甜的吧？新甜的，它本身是不放糖的，這個是大量。這個已經有1斤了嘛？它這個就可以直接吃的。直接吃的。對，放直接吃。放冰箱嗎？這個您可以放冰箱，也可以不放冰箱。最高16蚊一斤，好健康喎！如果小米整嘅話，你這個是煎還是怎麼做的？這個是半蒸半煎做出來的，蒸一下定個。幾得意喎！煙煙韌韌又唔甜嘅喎。有啲似咩咧？熱香餅啊！係。呢間嘢好老字號，好多人嚟食㗎。哇，好香喎！多少錢一條？8塊錢啊？這個11塊的。哇！可以嘅。海鮮可以啊？唔係生嘢唔得嘅咩？雞肉就唔得，海鮮都得。哦，海鮮得嘅喎。係咩？我想買1斤喎。你買咯，試下咯。
今日全部都係食必食榜，就係呢啲咯。想唔想啊？嗌嘅，你係嗌。我唔知啊，唔買。哎，有咩位置啊？還是要等啊？3個人。咁啊，糖水鋪好平啦，10零蚊一碗嘅啫。我第2次嚟食㗎啦。啊，56山。呢個叫做咩啊？紫薯桃膠。係啦，鮮奶。係啊，芒果鮮奶西米露，芒果茯苓西米露。哇！都叫涼粉喎。係涼粉，但係茯苓啊，茯苓膏好苦，好大個芒果，芒果好甜，係咪？15蚊就15蚊咁大包，10蚊有幾多個？啊，10蚊有6個。係啊。啊6個啊，10蚊有6個。係啊。苦乳靈芝用嚟止咳化痰，即係100蚊都唔使啦，咁大包，100蚊都唔使嘅。楊桃菌就啱啱偶遇咗呢個小米糕，佢話1個星期先嚟開檔1次嘅啫。蘭芝涼茶叫做乾必火啊，唔係乾火茶，好香喎。東莞臘腸啊，買咗好多嘢啊，要快啲離開個街市啊！了解實情啊，係咪啊？我覺得芝麻油好香啊！我對嗰啲自己做嘅嘢咧係抗拒唔到㗎。我哋真係走啦，係咪啊？唔好再翻轉頭睇啦。再睇咧，真係10隻手都攞唔晒。蓮塘口岸過嚟啊，真係要坐23個站。咁我哋咧就翻去啦。如果你哋唔想行蓮塘街市，嚟下東角圖街市行下啦。